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都冇同大家分享過，所以今日呢，有時間就拍片分享一下我買咗嘅護膚品，但係就冇咩點用到嘅原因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首先同大家介紹呢，就係我之前喺 YouTube 嗰度見到有 YouTuber 介紹嘅其中一個牌子啦，就係 Tayla Skincare。咁我就買咗佢嘅 Renew Probiotics 精華。咁我見網上面呢個官網都其實都幾多正面嘅評價㗎。咁就話佢會好水潤啦，同埋都有效咁樣防止呢個老化。咁但係呢，對我嚟講呢個質地呢實在太結啦，同埋個味道呢都比較濃。我用完之後呢起咗粒粒，所以用咗一兩次之後呢就冇用到啦。而另一支呢，就係之前去日本買嘅日本 MBVC 精華素，咁佢主要都係保濕美白啦，但係呢，我就覺得都係黐上去之後呢，好容易起粒粒啊，同埋佢都比較結身。咁味道方面我就覺得係 OK 嘅，但係就因為搽完之後好結啦，即係嗰塊面黐粒粒呢，所以我最尾都係冇乜點使用。雖然我啲皮膚呢本身都係相對地比較乾啲嘅，但係對我嚟講呢都係太黐粒粒啦，佢相對咧就冇頭先嗰支咁結嘅搽咗落塊面之後，但係咧就係黐粒粒嘅感覺咧係會唔太舒服咯。咁我其實都擠咗好少嘅啫，但係唔知點解都係好黐粒粒，所以咧佢偶然就會起粒粒嘅，就唔係話次次都會起粒粒嘅，所以用咗嘅時間咧就多一啲，但係因為都係唔啱我嘅膚質啊，所以最後都係擺埋咗一邊。最後呢支呢，相信大家都應該好多人會有用噶啦，就係無印嘅可可巴油。我覺得其實佢真係幾好用嘅，奈何呢只係自己比較懶啫。由於呢啲護膚品呢，我都擺放咗一段時間啦，開封之後，咁所以個質感呢，我唔肯定同初初買嗰陣時會唔會有好大分別，但係我記憶中呢，就分別唔算好大嘅。